我對其他嘢冇咩興趣啊，對我哋節目有興趣，所以大家快啲關注呢個 AB Music Live。哇！可以靚仔可以，very good，very 係 good。咁我哋咧即係其實呢個節目咧都俾歌手肯定係可以唱多啲佢哋嘅原創歌啦。咁接落嚟啊，子桓唱完啦，咁肯定到歐陽唱啦，係咪先？咁啊，遇見你咯喎，係咯，啊，你又知嘅？係啊，有 run 班人自己都咪介紹自己首歌，姐姐啊！係啊，咁啊歐陽介紹下自己首歌先啦。歐陽講下自己首歌先啦，係啊。咁呢首歌咧就係等陣先肚痛。肚痛。咁呢首歌咧就係當時嗰個創作背景就係話咧要為所有廣大結婚嘅朋友寫嘅一首歌。遇見你，好 sweet 啊！好 sweet。其實我自己錄嘅時候，我係唔覺得 sweet 嘅。我係話，即係我當時錄，我同山本木老師有講啊，我好想加少少傷感嘅感覺入去。跟住佢哋就反駁我，點解即係一首婚禮嘅歌要傷感呢？跟住我話，其實即係遇見過一個對的人係唔容易嘅。咁所以呢個過程呢係 emo 嘅。係可能經歷好多啦，或者可能前面遇到好多個下一位前度啦咁樣，先至遇到嗰個真對的那一個，係咪？咁所以就點解叫遇見你？就係最後嗰一個咯。咁希望你兩個快啲遇到你哋最後嗰個啦，成日都遇到嘅都唔係快㗎啦，歐陽。唉，每個月都遇到啲唔係最後嘅。佢一陣間收工結婚啊！即係等陣去飲㗎咯，我哋。哇！你好多嗰啲嗱，而家現場嗰啲就已經開始排隊落。冇年紀現場嗰啲好多都已經係年紀太細啦，我未夠法定年齡，都未夠18歲。好啦，我哋遇見你，係耶。